香港足球代表隊喺澳門進行咗佢哋備戰亞洲盃外圍賽嘅第一場熱身賽㗎。不過賽前呢就出現咗小插曲㗎。南華同埋天水圍飛馬球員呢嚟到澳門碼頭呢就不知所蹤，到大軍抵達球場之後嘅1個鐘頭啊，佢哋先再出現返。球員話佢哋去飲茶喎，足總主席梁德就話今次並唔會對有關球員作出任何嘅處分，不過就下不為例。嚟到比賽咧就係好友誼嘅友誼比賽，就變咗咧佢哋冇諗到好多嘅細節嘢，因為今次唔係正式出嚟比賽啊嘛。咁但係下次我哋嗰啲正式比賽咧，我哋會執到好嚴㗎，因為我哋翻去咧就會同啲教練啊、球員全部開會，因為我哋下次如果真係比賽咧，我哋直情係代表一個地區咧，完全做翻唔到嘅。今次事件呢，好明顯就冇影響到教練嘅排陣安排。喺比賽前35分鐘先到場嘅陳少琪、潘耀卓、歐陽耀聰同埋鄭少偉都已正選上陣。教練之一嘅迪恩就認為9-1嘅戰果呢並唔可以代表到啲乜嘢，球隊仍然有缺點需要改善。The only things which we maybe didn't do well today, it was crossing. We win a couple of times left on right side and the cross was very poor. But I think we still have a time. We still have a time because we are only training 2 times until now and we have still time to improve for this one. 9球波入邊，陳少琪入咗4球，首度為港隊以正選上陣嘅李威廉呢連中3元。另外新丁嘅歐陽耀聰同埋飛馬隊長鄭少偉就各入1粒。李威廉更加呢踢足全場添，相信好多球迷呢都始料不及。佢同歐陽耀聰都相信機會只會留俾有準備嘅人，都係盡力咁練波咁睇下教練即係俾機會邊個咁樣咯。即係如果一有機會咁，即係自己盡力練波先，咁一有機會就希望可以有好表現咯。其實同佢哋爭都好難，其實只不過希望我用我自己後生啦，希望跑多啲，同埋即係個活力可以有得出場咧，希望自己爭取到。嚟緊佢哋會有好多機會表現自己㗎。港隊第一個重要任務就係1月1號同埋4號主客2場嘅省岸盃，暫定印度國家隊呢1月中都會同港隊有賽，作為備戰嘅最佳檢閱。世界體育中心記者易家。